嗰啲嘛，買大條，有咩咁大而家？啊，有飯啫，碎料就有嗰啲，唔好嗌啊，唔好嗌啊！喂，老泥嚟㗎，有泥啊，老泥啊，泥嚟㗎，我啱啱坐咗佢。係唔係啊？咩唔係啊？搭緊喺度啊！喺晒後邊嗰位。哇！啊，飛上先！哇！你大喎！哇，好大喎！口啊！拍過嚟，pan 一 pan 過嚟隻雞。順手睇埋第二條啊 OK，嚟緊。啱好喎！拍埋你啊！哦，有口有。啊！喂！飛！哇，連中啊！誒掂啊！大啊！跟住到呢邊。我睇細啲啊！細啲條。喂，冇啦呢度係。哦，荔枝。荔枝。荔枝。又係你？啊！哇！大佬嚟啊，加埋，覺得咁重啦！哇！好重㗎，叫雞要肥。哇！哇！我啲咁重嘅坐落去，好肥嘅雞好重嘅。哇！哇！好重嘅啲，原來兩條，再加條大佬嚟喎。你話飛飛咯，雞嚟啊！強堅啊強！開鏡頭，開鏡頭。哦，雞仔啫，雞仔。哇！又冇大，好撚勁喎力，好撚濃。短唔使咁長，兩門就最好哇！啦。狂口啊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唔係要我綁翻兩門啊？唔係，好人就係好啊！佢狂口我唔係啊，我冇料啊！飛機你釣咗啲乜呢嘢？啲小雞，小雞啊！爆雞啦，爆雞啊！白雞啊！都係嗰啲 size。我喺度解緊雞泡魚嘅時候，已經中一條大雞啦。中啦！哇，都大喎呢個。有老奶添啊！細喎咁樣。標準嘢，標準啊！呢啲真係叫泥鯭。好嚟嚟喎！泥鯭釣組。係咯。泥鯭一定要燙佢甩，我都唔知佢錯點解咁大隻，拍到甩鈎。又係冇外語。唉，我專注泥鯭啦，唉，我唯一一個有貓嘅釣組就係泥鯭釣組。又嚟嗎？我睇過。屌係鬼！加雞。雞仔加腩，好大條啫。泥鯭真係泥鯭喎，有真係。係啊，即係有嚟嗎？呢度我攞過嚟㗎。梗係啦。哇！幾蚊大條口啊！雞嚟㗎，大咩唔大？大啊！好啦你啲位啊！我甩你啊！喺度啊，多到你條魚。係有錯啦！係啊！隔離唔喺嗰度整啊！睇翻擺翻嗰度啦，搞完晒。大雞。哇！大雞添喎！大雞。臘雞。正啊！有料喎！雞仔條。都唔係好雞仔啊！食蝦大條啲啦，嗱食。哇！我幾正啊呢條。雞仔。雞花海虎啊！有雞啊！有雞啊！拍拍拍！哇！一
發就即刻。係嘅喎呢隻。哇！堅！係咯。OK 喎，喂！哇！成口都係嗰啲咩老腩喎，哇！差啲甩嘅，哇！差啲甩嘅，嘴邊。有好老腩啊！係啊，佢吐翻老腩出嚟。大佬，阿師。哇，大到啊！哇！好大，有料啊呢個位啊！飛，呢條有膠袋呢條。膠袋啊！啊！哇！哦，火燒腰喎！火燒啊！正啊正啊！好大條呢條。好食嘅。係咪㗎？係啊。有毒㗎先得嘛？好靚喎呢大佬！佢噴汁㗎一陣，個身食唔食得㗎？真係食係食得，不過唔食㗎我哋通常。食啊！唔好魚，即係漁民先食蒸咯。你愛咯，可以試身。有冇？快啲雞飯。攝影師種嘅。好多一落去就咬咯，我都唔知點解擺喺呢度。又有雞啊！上鏡，雞仔。哇！嗰日本西巴好啦貴㗎，200幾。哇！唱歌婆啊！哦。影師啊！今日又有魚種啦，雞魚。本來諗住今日唔釣㗎啦，都有魚種。有冇大？啱一定都嚟，好努力㗎。哇！都大喎，都大。㗎啦而家。咁咧係2嚟嘅。哇！係有雞魚咋？哇！幾靚喎呢！係啊。收嚟。睇下。狗啊！梳狗。上高一隻梳咯，跟住下低係咩嚟㗎？石狗。我石狗。烏湯圓。有烏絲仔。去到呢度。等咗好耐啊！Solo B。點解有口先啦？唉，仆街啦！老烏食蝦。石狗。哇！雞喎！啊！有雞係咪 ？OK 啦，煲湯魚啊！哇！海虎啊！生鬚嚟嘅。喂，好靚啊條魚！哇橙色嘅大佬好靚啊！屌！睇下先啦。最衰嗰隻魚。睇下石狗。哇！都大喎，石狗雖然。呢個大條算係咁啊，都大條嘅。睇下先。甩咗條大。開齋 OK 啊，係。老禮啊，係啊。唔係老禮。雞魚。哎呀！